我係黃慧霞主任啦，喺幼兒教育界做咗26年嘅。開頭入行嘅時候係因為我都真係好中意同小朋友相處。另外我都覺得自己有一個長處，就係我會識得去辨識到小朋友內心諗啲乜嘢，佢哋嘅情緒係點樣。所以我覺得我好容易同小朋友溝通到，而亦都有一種吸引力同小朋友，佢哋會中意同我玩嘅。咁我覺得我都好想發揮自己呢一啲特質去做幼稚園老師。喺工作上，我覺得咧老師要有使命感，即係唔可以當係淨係一份工。當你有使命感嘅時候，你會為個小朋友諗多一步，為個小朋友爭取多一啲嘢。咁另外就係洞察力啦，尤其是幼稚園有好多小朋友表達唔係咁即係叻啦，語言表達啦。咁所以我哋唔係淨係睇小朋友講到幾多，係睇佢哋嘅動態、眼神。最印象深刻，我啱啱第一年嚟做，令到我到而家都好記得嗰個小朋友嘅畫面呢。咁有一日有同事帶佢入嚟呢，係好去喊嘅。咁冇人話到俾我聽佢咩事喊，屋企又唔知，每個人都話唔知。不過我就係見到嗰個小朋友呢，係扯住自己嘅衫領啊，喺度喊，個樣好委屈㗎。咁跟住我就估計到係因為當日佢着嘅衫同人哋唔同。雖然嗰陣時3歲，小朋友都好有自尊嘅，都唔想同人哋唔同嘅。我就揾工友去幫佢換一件衫，換完佢就冇喊啦。其實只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個小朋友都好舒服咗，佢嘅情緒又穩定咗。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洞察力呢，係幼師應該要有嘅。咁知道件事發生咗，我哋老師有觀察，悶悶不樂啦，即係細嘅 K1 小朋友會話我隻公仔冇咗啦。咁我哋都觀察完之後呢，就諗一啲方法去幫佢哋。除咗一啲繪本嘅故事之外呢，教育局好好啊，好快已經聯絡我哋咧，會有到校支援啦，有系統嘅課程，有好有趣嘅人物，連埋啲毛公仔手偶俾我哋學校，等我哋可以透過呢啲有趣嘅公仔教小朋友辨識自己情緒先。有一個小朋友呢，就係好細個嘅，咁佢就係悶悶不樂啦。但係喺呢個3E 課程入邊，我哋發現，原來佢好中意入邊一個角色叫做小芝嘅喎。跟住之後呢，我哋就俾佢帶咗，不如小芝陪你翻屋企，因為我哋想將學校嘅安全感同屋企新嗰個環境建立。咁佢就帶咗個小芝翻屋企，第2日再帶翻佢翻嚟。後期咧就淨係做運動啦，玩水滑梯啦，佢都係攬住嗰隻小芝嘅。到後期就真係冇乜事啦，就真係可以已經係開懷地同其他小朋友玩。係我中學嘅時候咧，有曾經參加過啲義工服務嘅，咁咧就發現同小朋友玩嘅過程咧，自己又好 enjoy 啦。咁同埋小朋友又好似幾中意我，佢哋好似特別黐我，咁又覺得自己好似都幾吸到小朋友。相比起你話要教佢嘅知識嚟講，讓佢喜歡返學同埋中意返學係更加之重要咯，或者佢點睇學校。咁我希望小朋友係能夠每一日都喜歡返學啦。曾經有個小朋友咧，佢係班裏面最細粒嘅，即係最矮小㗎啦。咁其實都唔係好起眼嘅。咁咧同佢相處一個學期啦，咁發現佢個進步都好大，即係佢由原本可能好膽小怕事啊，又唔係好出聲嘅。咁我喺佢身上面其實都見到佢能夠做小司儀嘅潛質嘅。咁所以咧，我就好勇敢咁樣邀請咗佢去做畢業典禮嘅司儀啦。佢最初都會有啲擔心，但係我都繼續去鼓勵佢啦，亦都教佢上到台點樣淡定啲啦。咁佢到最後咧係好成功咁樣擔任咗第一次佢人生之中第一次嘅小司儀嘅。咁事後佢媽咪都好感謝我俾咗呢個機會佢啦。咁所以呢個係我會感覺自己係能夠燃亮咗一個生命啦，或者係幫佢揾到呢個佢嘅潛質，為佢帶嚟呢個比較大嘅改變同進步，係我好深刻同埋我覺得好感動嘅嘢嚟嘅。小朋友好似一個未着嘅火柴咁樣樣，佢就係等待一個人去俾一啲刺激佢，去教育佢點樣去好細心咁樣去幫助佢，先至可以燃點佢呢一把火柴，令到佢之後都繼續發光發亮。
小朋友嘅相處咧，最重要一點咧，就係令到小朋友知道我哋係好真心去對佢哋，同埋好愛錫佢哋嘅。因為其實好似我哋學校係長全日咁樣啦，咁小朋友由8點鐘開始返學咧，咁去到4點半先放學嘅，甚至有啲小朋友咧會去到7點鐘先放學，係啦。咁其實佢哋每一日喺學校同我哋老師相處嘅時間咧，甚至係比同佢哋屋企人更加多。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由佢哋初班啦，啱啱入學開始咧，我哋已經係會盡量俾足夠嘅安全感佢哋，俾佢哋感覺到咧，我哋學校係佢第二個屋企。係啦，咁好有愛嘅環境之下咧，慢慢小朋友又好信任我哋啦，而我哋老師咧亦都唔會好似有一個師生嘅距離咁樣咯。其實有時令我自己好驚喜嘅就係小朋友其實對我哋老師同佢哋講過嘅説話，亦都係好擺喺心上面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我哋同小朋友之間嘅一種算係好 close，亦都好信任嘅一種互動。當時好似係喺選擇護士呢一科目啊，定係幼兒教育呢方面咧，其實我自己諗咗好耐啦。咁但係後尾咧，我自己諗翻自己其實係好中意同小朋友去相處，咁亦都係好想咧幫助小朋友咧，由佢哋可能2至6歲嘅時候係佢哋黃金嘅發展期啦，咁同埋佢哋而家仲係一片白紙嘅時候咧，去教導佢哋唔同嘅知識啦，同埋令到佢哋有一個良好嘅品格咯。咁有一班好好嘅同事啦，有好好嘅工作環境啦，同埋一班好好嘅小朋友，同埋一班好好嘅家長，咁令到我其實都冇後悔，或者話冇令到我覺得自己唔應該踏入呢行咯。